大情界嘅海打下嘢就話得啫，打邊爐你掂唔掂㗎？尋日我作為全村人嘅希望去居委嗰度開會，聽下村長嗰條茂利話你近排加強咗係嘛？我一聽當堂嚇一跳，原來係得啖笑。換句説話嚟講，即係唔掂啦，掂嘅話仲使鬼加強咩？攞你命3000！條友仔係帶咗情界嘅，我哋要時不時夾下個野區。作為一個專業嘅對抗爐，本嚟野區啲嘢係唔關我差事嘅。如果係一般人嚟反野嘅話，我可以唔理。但若然係俾我嘅對手嚟撻出條嘢嘅話，咁就係我嘅責任啦。係人都知我吹水劇唔單止有原則，而且仲好閪有責任心。做男朋友認真係一流嘅。收皮啦！我知道依家全網仲有好多人質疑緊我吹水人嘅實力，話我又抽唔認呢個，抽唔認嗰個，邊個又可以打到我連探都出唔到。就針對呢單嘢，我唔怕同你講，儘管呢個都係事實，但我係唔會承認嘅。嗱，單銀佬，你同阿海究竟邊個打邊爐啊？我希望你哋稍微尊重下我好喎。佢過嚟搞下，你又過嚟搞下，當我係咩啊？鬼仔羅成劈！其實無論你係打邊爐，抑或係打野，定係扮演其他咩哪吒角色，對我吹水人嚟講，都係一視同仁嘅。攞你命3000！係人都知，我吹水人一抽心都係經常嘅事。呢波加埋阿蛇仔明，我哋兩個並肩作戰，2個抽5個，可以話係佔盡優勢。我一嘢落嚟，再一刀，哎我操，少少失誤啊，不過唔緊要。呢波如果係我喺度同阿蛇仔明中膽，佢未必攞到心殺。埋伏一波先，呢個位置非常靚，定啲嚟啊！仆街佢有紅蓮，被發現咗添。咁屬性一不做二不休，鬼仔羅成劈，先搞掂個落溫仔，再一刀拍滿，一嘢落嚟，快啲走，走咁快，走咁快。你條友仔喺度遇到我，算你唔好彩啦！一般人打軍將係好難捉得到佢嘅，大家睇我細節。鬼仔羅成劈，有啲意識嚇，不過唔緊要，佢一樣飛唔出我嘅手指嗱。睇好啦，千祈咪眨眼，我淨係救一次㗎咋。一攝